拍好耐喎咁。係啊。喺呢一個位睇咧，佢哋啲下巴尾係冇咁嚴重嘅，喺正面睇會勁好多。跟住就啱啱教埋像你瞓咗覺，中指擺喺風池穴嗰度，啲中指嗰邊啦，hold 住，用少少嚟就得啦。跟住左右食指同埋拇指放喺隔離，自然地放喺隔離得㗎。咁樣佢呢一個擺咧，佢哋都係會令到骨係趨向於比較中間啲嘅，不過你要用得比較多時間。咁呢個其實係放鬆緊個穴啊，定係都有比較平衡，特別佢骨會自己一個中庸之道嘅，咁但係佢咁歪就梗係唔會去翻中間啦咁樣。我唔係盧關會咁樣同你講嘅，佢話你咁樣 hold 住佢就會去翻中間，心100年之後啦。係啦，跟住就係乳突嗰個啦，翻乳突。嗱咁佢乳突咧就好好翻嘅，佢好突出嚟嘅，大家就可以摸下。係中指 hold 喺乳突下面，已經托住咗佢頭㗎啦我。咁就向外翻，佢勁好卡，你哋兩個全部都收得好密嘅。第二下，第三下，打耳仔啦。嗱，佢耳仔都會有高低嘅，佢呢邊耳仔係高啲，呢邊耳仔低咗落嚟嘅。所以成個樣個平衡都係真係差好遠。好，伸入去，實淨嘅，拎開啲頭髮，夾住拉開。但係有時咧，我覺得我俾人掹嘅時候咧，掹耳仔都有啲扯到，好似扯到個耳膜入面嗰度有啲痛，係，所以要問下佢有冇痛啊咁樣。所以耳仔我都唔係好敢拉大力。如果60度就向下拉啦，呢邊。3下嘅。然後就呢度啦。縫咧，其實因為佢冇乜太多頭髮嘅阻礙啊，咁啊釘喺呢度，縫一上嚟就係啦，呢條縫。咁啊一過嚟，估計喺呢度啦，從呢度開始。都有啲角嘅，呢個都有啲角，純粹係做啲嘢，做唔到咁多嘢嘅每一次。你唔會又可以做晒佢個腦瓜，又搞晒佢五官，仲搞佢個角，所以通常我都唔係好搞人個角。
係啦，跟住就係打開頂骨啦，呢度中指指尖向上拉，輕微分開兩隻手指，夾住。呢度使唔使 feel 到個縫位啊？其實 feel 唔使 feel，個個都 feel 縫就好難搞。大概咯，因為你譬如你個角喺度咧，其實角喺呢度，佢角下面就係啱噶啦。咁你同埋都有少少位可以拉高，跟住就額骨。都係會跣嘅，咁我哋就用手套啦。咁佢呢啲呢啲比較扁平嘅面相咧，伸入去托上顎嗰個就好重要。戴手套之後就會冇咁容易跣嘅。佢啱啱我哋做咪有呢個嘅，佢呢啲高低眉咧，其實你做呢啲佢會有做 balance 佢嗰個額頭高低嘅問題。有興趣都可以做下。係啊，咁做3下。跟住就係塞落去口入面。好，而家你可以 model，你可以用條脷頂下你嘅上顎，feel 下佢嘅高度先。咁就擘大口啊！咁佢就係呢一邊係會斜啲嘅，右邊會斜啲嘅。好，吸氣，呼氣，耷低頭。係啦，喺呢度 hold 住呼吸。好，翻嚟啦。咁我哋就會做3次嘅呢個動作。好，出嚟。好，吸氣。好，再嚟多一次啊！吸，呼，呼吸。好，咁你而家可以 feel 下你上顎，感受下佢有冇高度嘅。有，係啦，咁就托高咗上顎。然後就係做45度咯。
然後鼻。OK，跟住就係乳突啦。因為乳突都係容易喐嘅，因為呢度掂撳住蝶骨，向下再向外。咁個身係要去呢邊嘅喎，如果你唔去呢邊，你喐唔到。扭開3次。呢度 hold 實，跟住呢度喐啦。撳落去向前。好，撳落去向下。hold 實拳，呢個係蝶骨，跟住喺佢呢個粒位呢度撳落去，向前推。跟住揾眼眶呢條縫啦。嗱，其實眼眶呢條縫你揾開真係好簡單嘅，順住眉落，你睇到佢嘅最高點喺呢度㗎啦。揾到佢最高點，最高點下面其實就係㗎啦。就係呢一條，佢條罅都易揾嘅。一揾到咧呢條咧，你可以唔咁樣嘅，你可以咁樣啦。咁你如果你一落到嚟，你唔想離開條縫，你咁辛苦先揾到佢，咁你就 hold 喺呢度，然後呢兩隻手指向上拉，或者兩邊一齊拉，係啦，嚟多次。拉咗一個啦，跟住咧就揾橋嗰條啦，橋嗰條咧落到嚟眼眶，橋喺呢度啦，咁啊即係轉彎位，其實就喺呢度啦，呢一個位。再揾下面，高，最高嗰度，最高呢度，中間呢條，一摸就係㗎啦。hold 實。向前拉，咁就做完一邊啦，咁啊做埋另一邊啦，撳住。
我呢邊係用呢隻手指，咁你哋自己隨意睇用邊隻手指。你哋呢度拉開佢嘅時候咧，咁啊注意佢塊骨喺呢度啦，咁啊喺個上面拉嘅，即係佢有時你哋會走咗下面拉啦，或者走去上面拉啦咁啊。記得喺個骨上面拉。跟住最尾一個就係卡住眼眶呢度，一下、兩下、三下。好，咁就做完啦。按翻入去先。嗱，佢個下顎骨咧係極歪嘅，佢呢一個，你摸佢